各位同學，大家好，蘇然人又同大家見面。嗱，今次咧選擇嘅題目咧就係 IB 咧嘅一個 mock exam 嘅試題，就係2022年3月啦。有一份卷咧就 Mathematics Analysis Approaches Standard Level Paper 2嘅第4題。好啦，嗱，內容係關於咩咧？就係關於概率 probability 嘅。嗱，呢個題目咧其實咧香港咧 M1 嘅同學咧都啱睇嘅。嗱，睇睇呢個題目咧問啲咩啦？嗱，7分嘅題目啦。Aditya shoots arrows at the target。好啦，咁 Aditya 咧其實咧就係咧射箭啦，當佢得唔得先？咁射個箭靶。The probability that Aditya hits the target on this attempt is 0.1。嗱，佢呢個簡介咧其實有待改善啦。每次咧射中箭靶機會率咧即係0.1嘅啫。Aditya shoots 25 arrows at the target。咁咧佢咧總共咧射箭射得25次啦。嗱 A 部分問啲咩咧 ？Find the probability that he hits the target at least twice。嗱，求咧 Aditya 咧射中箭靶最少2次嘅機會率。嗱，呢個係一個咧3分題。嗱，睇一睇啦。嗱 probability 啦 ，Aditya hits target at least twice。嗱，最少咧擲到2次嘅機會率。好啦，我假設咧 S 呢個字咧係 success 啦，咁講啦，咁咧就係 probability 啦 ，success 大過或等於2。嗱，留意2次咧都係計嘅啦嘛先。咁啊，第一減翻咧 probability 啦 ，success 都係0，再減翻 probability 啦 ，success 都係1啦。嗱，呢個咧其實係一個咧 binomial distribution 係異項式嘅分佈嚟㗎。嗱，點樣做咧？嗱，實驗咗25次啦 ，n 係25啦，成功嘅機會率 p 咧。Success probability 係0.1。好啦，咁點樣做咧？就係1減翻25C0乘0.1乘個0次方，減1減0.1乘個25次方。嗱，留意啦，擲中0次咧，即係擲唔中25次啊。咁好坦白講咧，就係咧，你擲中嘅機會率0.1啦，擲唔中啲嘛，一係得嘅，唔得噶啦，係咪先？以 binomial distribution 嚟講，所以好簡單啫，係咪1減0.1啦？當然係。好啦，減翻咧就係咩？25C1 再乘0.1嘅1次方啦，再乘括1減0.1咧，成個24次方啦。咁啊減埋咧佢擲中1次咧嘅機會率。好啦，跟住做啲咩？化簡啦，1照抄，跟住減啦，25C 嚟1啦，再乘0.1 0次方都係1。嗱，裏頭咧變做咩咧？0.9啦，1減0.1變咗呢嚿嘢啦，就係25次方。跟住再減啦，25乘0.1啦，再乘0.9咧，就括24次方啦。好，進一步化簡。嗱，留意翻咧就係咧，建議大家進一步化簡之後咧，先至好撳計數機啊。嗱，變做咩咧？1減0.9乘個25次方啦，再減2.5乘0.9咧，就括24次方啦。嗱，撳機撳呢啲乜嘢咧？就係約莫0.7287949093啦。嗱，點解我咁樣寫咧？嗱，留意翻咧就係咧。我哋有機會咧用喺 B 部分㗎，所以寫定先咧，其實真係冇壞嘅，得唔得？嗱，之後咧，約莫大概0.7288啦 ，correct to 4 decimal places，準確到咧4位小數。嗱，當然啦，可以係咧4個有效數字都係同一個近似值啦。咁講，嗱，睇睇咧 B 部分啦 ，given that 嗱已知啦 ，he hits the target at least twice。嗱，佢咧最少咧。射中箭靶2次，問啲咩咧 ？Find the probability that he hits the target at most 3 times。嗱，求咧佢咧射中個箭靶咧最多3次嘅機會率。嗱，留意啦，最少2次裏頭咧嘅最多3次。嗱，呢個係一個咩咧？就係 conditional probability 條件概率啦。嗱，睇睇個做法啦。The required probability 所需嘅機會率啦，係得咩啊？嗱，分母就係條件，就係 probability 啦。success 係次數咧大過或等於2。嗱，留意啦，大過或等於2咧，即係2啊、3啊、4啊呢啲啦。最多3次喎。嗱，最多3次點啊？一係2，一係3啦。所以分子咧就係咧代翻啦 probability 啦 ，S 係2啦，再加 probability S 係3啦。好啦，有呢個概念之後咧，我哋可以做落去啦。
嗱，先睇翻我寫一個約莫等於嗱，點解咧？因為分母咧，其實直接用翻咧 A 部分嘅答案嘅啫。代邊個數啊？頭先提過啦，我哋咧係代一個準確啲嘅數啊嘛，所以代0.7287949093落去。嗱，分子點樣做咧？嗱，其實咧用翻 Balabi distribution 嗰個方法處理嘅啫，就係25C2跟住乘咧0.1括嘅2次方，再乘開括1減0.1刪括啦23次方。嗱，擇中2次咧，即係射失23次啦。嗱，再加咧射中3次機會率就係 25C3啦，乘0.1射括3次方，再乘開括1減0.1啦，射括係22次方啦。嗱，同一道理啦，射中3次咧，等於射失22次嘅啫。然後點咧？化簡咯。嗱，分母咧我哋照抄。嗱，分子咧就係咧變成25C2啦，乘0.1射括2次方。再乘0.9咧，寫括23次方，再加25C3啦，乘0.1寫括係2次方，再乘0.9咧，寫括22次方嘅啫。嗱，小心少少撳機啦。嗱，分子撳到啲乜嘢咧？就係約莫係0.4923啦，85451 over 原本嗰個分母係幾多啊？都係0.7287949093個數啦。嗱，最後撳機啦，咁樣入位係0.6756。嗱，同樣係咧 correct to 4 decimal places，準確到咧4位小數，或者係咧4位嘅有效數字都可以。好啦，嗱，其實咧 probability 咧唔係太難計嘅啫。嗱，大家見到咧，無論係話咧 M1 又好啦，又或者咧係咧去到 IB 都好咧，唔係太難計。咁咧大家咧練熟啲就可以啦。嗱，歡迎大家咧繼續收睇我哋咧其他嘅片啦。同埋咧，記得訂閱我哋頻道啦！祝大家學業進步，多謝大家，拜拜。